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我哋今日咧嚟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我哋未分享過嘅 building 啦。咁佢嘅地理位置咧，我哋都冇分享過咁滯嘅。咁就樓叫 Loma， 地址901 Low Heath 咧，佢就係一個咧大家可能咧揸車會經過呢邊係 Coquitlam West 啦，下邊就係 IKEA 啦，會見到無啦啦座樓喎。但係咧又可能唔係好多人介紹咧，但係其實佢嘅位置係好方便嘅，而且咧呢個單位咧景觀都好靚嘅。咁點解今日會同大家介紹咧？除咗因為係 Carrie 嘅 new listing 之外咧，我哋呢排發現一個咧好得意嘅現象啊！我哋前幾年咧就我哋無論買樓花啦、second hand 啦、二手樓咧，大家都係話 location， 我一定要 Metro Town， 一定要 Brentwood， 一定要 Richmond 市中心啦。但係最近咧市場樓市今年就好差啦，年頭都講過幾次啦。但係最近開始喐緊啦，我哋過去嘅2-3個禮拜都賣咗差唔多6-7間啦，或者係有啲 accepted offer 啦。咁啊最有趣嘅係咧，我哋之前上個禮拜 Carrie 咪出咗好多片嘅 Metro Town 啊、Southgate 啊、Richmond 啊、Brentwood 咧，率先跑出嘅咧，竟然係 Southgate 嗰邊嘅嗰間2房799啦 ，multiple offer 搶到上去咧就 over 咗81萬賣出嘅。咁好神奇啦！我哋解構下嘅原因咧，就係可能咧反而係一啲太密集嘅地方咧，嗰啲樓太多 choices 啦 ，even 大家都係80頭80中 too many choices， 反而係咧一啲咧所謂偏遠或者傳統上咧 location 唔係最黃金有 SkyTrain 嘅地方咧，因為佢選擇少、競爭少，買家咧又啱啱好中意呢啲有景啦同埋市正嘅單位，咁所以嗰個就跑出咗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嚟今日呢個單位咧，有少少異曲同工之妙嘅。咁我哋先介紹一個單位內部啦，陣間再同大家睇下地理位置。咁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705尺嘅細2房，但係話就話 Junior 2咧，其實佢真係個 2 bedroom 嚟嘅，2房加1個洗手間。咁咧我哋嘅掛牌價咧都好吸引嘅，59萬9。呢一個價位你喺 Metro Town 咧，雖然而家樓價冧咗好多啦，但係都仲係一個一定係1房嘅選擇。但係咧只要你移玉步揸車大約係15分鐘至到20分鐘咧，嚟到我哋 Coquitlam West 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咧你已經可以擁有一個都係新樓啦，有冷氣啦，而且咧景觀好靚嘅。你望出去咧，呢邊我哋主要向東啦，同埋北邊有山景。跟住附近咧，雖然表面上睇嚟咧好似乜都冇咁，但係陣間同大家喺地圖拆解咧，就會知道其實我哋去大統華啊、去 IKEA 啊、去食嘢啦，包括去嗰度一紮高樓 City of Low Heath 咧，揸車都係5分鐘至10分鐘最多啦。而且呢度好多內街，你係唔需要怕咧North Road 嗰條塞車嘅。我哋去韓國城啊，之前同大家介紹 Soho 咧嗰啲咧都係非常方便嘅。講下都唔記得講單位先。我哋啱啱睇咗一間房啦 ，Corner 嘅呢間咧係 second bedroom， 其實咧2間房咧 size 係差唔多嘅。咁呢一個業主咧，佢哋就揀咗咧呢一間咧就做書房，係啦。咁啊兩邊 set 咗佢哋各自嘅電腦啦。咁呢一間房仲有呢個單位個特色咧就係樓底高嘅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入到嚟個感覺咧係寬敞，而發展商交樓標準當時嘅玻璃咧做到去地下咁滯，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單位仲有個位好靚嘅就係咧，我哋試下行翻去前邊先，你跟我去前面啦。我第一次入嚟呢個單位嘅時候，感覺咧就係廚房一轉入嚟咧，佢已經好似咧落地玻璃咁樣咧，一路咧望到呢條斜路上天咧，呢個感覺我覺得都幾舒服嘅。你見到客廳咧嘅窗咧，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啦，而且我哋係一個好闊嘅面積嚟嘅。我哋呢邊有個大嘅廚房啦，然後咧有一個大嘅飯廳位。咁咧業主就好明顯啦，而家咁樣2個人住得2張凳啦。但係其實呢一個 location 你放翻圓台啊、長台啊，或者拎就呢塊鏡咧，你放個4至6人台係足夠嘅。咁呢邊咧就係露台，我哋出露台睇下周邊嘅景觀啦。嗱，我哋啱啱講咗話咧，呢一度咧附近咧冇樓，所以咧你嘅景觀咧可以話係無敵嘅。咁我哋望出去咧，附近我哋呢一度下邊 Low Heath 咧就稍為多啲商鋪類嘅，譬如話都有個賣酒㗎啦，有啲食嘢啦，就睇落去啦。咁然後呢一度個景觀都幾可愛嘅，我覺得係一路向上斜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溫哥華呢邊咧，去到由河邊開始陸地向上斜㗎嘛，一排屋向望上去咧都幾有 feel 嘅。其實嗰2座高樓嘅下邊已經有個超級市場，好似係 Safeway 啊，我前兩日都同住喺嗰度嘅客戶報過價嘅。咁下邊都有個超級市場啦，咁然後咧呢邊我哋望翻南邊東南方，其實有個好靚嘅雪山灣 Baker。我哋其實呢邊咧向翻
呢個叫做東北東南都有雪山，咁就 IKEA 啦。咁 IKEA 當然你唔會日日走去買家私啦，但係你真係去買樣細嘢嘅時候就好方便啦。嗰度隔離就已經係大統華係新開咗嘅，咁所以呢一排都有好多家私鋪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食嘢嘅話，樓下都有啲 pub 咁樣啦。咁我哋啱啱講翻後邊嗰個方向，直頭咧就係去翻SoCo 啊、韓國城啊、City of Low Heat 啊，再一路上去 Burquerque 咧，咁就更加可以解決到大家呢個飲食嘅問題啦。咁所以都好方便嘅。咁呢邊咧就好安靜，全部都係住宅區啦。我哋嘅露台咧都好骨子嘅。好，喺翻個單位裡面啦。嗱，佢嘅基本上冇嘥位嘅。呢邊走廊隔離咧就係門口位。咁你門口咧一入嚟咧，佢就唔係話直衝出廳嘅，有少少咁樣嘅著鞋位啦。然後呢邊咧就已經係一個都幾大嘅、幾高身嘅衣櫃。而且呢個衣櫃咧係雙門嘅，洗衣機、乾衣機喺入邊，唔係喺呢個位嘅，所以佢係好多儲物空間。然後嚟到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咁佢呢個廚房個設計好合理嘅。有時有啲廚房，我記得上一次同大家拍 Richmond 嗰個 2-bedroom condo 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建議就話中島太擺喺個位置太過中間咧，好似阻咗飯廳位咁，呢個好合理啦。咁然後呢度係長條形嘅廚房，佢嘅用色咧都好舒服嘅。呢個係好淺嘅木色，地板咧就係深翻少少嘅木色，但係咧有啲漸變嘅，就唔係全深，咁所以咧感覺上整體有深有淺，有啲對比。咁因為業主住緊啦，我哋就唔開晒啲雪櫃，大家見到30吋大雪櫃同埋下邊冰櫃。然後咧呢邊咧就係 Bosch 嘅大嘅呢個30吋嘅 gas 爐頭啦，然後下邊咧就係焗爐。咁焗爐咧睇落都係我哋擺嘢多㗎啦，冇用過，好乾淨。咁然後呢邊大家見到白色呢啲咧，我都幾整齊喎，但係儲物空間一路可以做到上頂嘅。咁然後咧呢個係拉出嚟嘅抽油煙機，咁就咁睇咧都乾淨啦。跟住然後呢邊一路台面啦，咁更加好嘅就係呢邊咧係做晒細櫃桶、大櫃桶兩格，微波爐下邊都係櫃桶。咁然後呢個中度咧就係個好大嘅 sink 啦。咁作為一個屬於比較細型嘅兩房嚟講咧，俾一個咁大嘅 sink 或者 cooler 咧，我都覺得好唔錯嘅，即係洗嘢會好方便。下邊係儲物空間，呢邊繼續係儲物空間，然後洗碗碟機咧就喺呢度啦，牌子都係 Bosch 嘅。咁台面咧一路延伸過嚟，呢度咧坐2個至3個人咧都冇問題嘅，而且咧兩邊都有電掣。咁呢度係啱啱講咗飯廳位，然後呢度咧又好闊嘅客廳位。而家咧就 decoration 為主啦，但係其實大家中意裝大嘅電視牆啊，甚至因為佢嗰個廳嘅闊度好闊啊，你驚唔夠位擺咧，再喺度訂做一組櫃做組合櫃都冇問題嘅。然後走廊位都闊啦，你見業主依家咧都有放咗啲細嘅家私喺度，都一啲都唔擋嘅。咁洗手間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係一個2房1廁嘅，所以呢2間房就共用個洗手間。咁但係位置都設計得好合理嘅，唔使話行到去門口咁遠嗰隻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地磚咧都係淺灰色啦，同出邊好 match。然後呢邊啲櫃咧都係做到頂，上面仲有個燈啦。呢度咧有少少嘅鏡櫃嘅。咁然後咧鏡櫃下邊仲有一條嘅，所以設計師當時都幾用心嘅，可以擺啲細嘅 display 嘢，有電掣啦。跟住然後呢個 sink。然後呢邊咧就係成個都鋪咗 tile 嘅浴缸空間，都有個細細啲嘅 niche 咁樣啦。咁洗手間就正常乾淨。然後啱啱就睇咗呢2間房，我哋可以回溫多一次。呢一間就比較特別少少咧 which is 業主佢哋而家攞咗嚟做主人房嘅咧，就係兩邊 corner， 而且咧呢邊係向東嘅，會有陽光入嚟，好舒服。咁呢度咧都係咧有比較大嘅雙門衣櫃。好。呢邊頭先有冇講到都有衣櫃？呢間房仲比較特別，就係呢一間房嘅衣櫃咧係咁樣開門嘅，好都幾舒服嘅呢個單位。好，呢個 unit number 咧係1209901 Low Heat，座 building 叫 Loma 啦。咁咧係有冷氣嘅，而且呢個咧你大家見到呢啲出風管咧，所以咧 Strata Free 咧係包咗冷暖氣喺裡面嘅。你嘅電費咧會比較平啲啦，淨係部機嘅錢啊，同埋你屋企嗰啲咩電視啊、焗爐啊嗰啲咧係用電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將會喺嚟緊個禮拜2掛牌啦 ，After Easter Monday 之後啦。咁掛牌價咧就係59.9萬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我哋將會喺下
下個禮拜6咧做 open house 嘅，歡迎大家嚟睇樓。咁所有嘅呢個單位嘅資料啊、戶型啦，同埋最緊要嘅周邊嘅方便嘅程度啊，揸車5分鐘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啦。你就算揸車翻去 Metro Town，可能都係15至20分鐘嘅啫，咁就可以去到所有嘅衣食住行啦。咁我哋都將呢啲資料咧放咗喺網頁 kerryquay.com/1209 裏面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網了解一下。多謝大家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翻到嚟2樓啦，樓層低咗啦，咁就係一個 gym 房嚟嘅，咁都幾大嘅，有唔同嘅健身器材啦，樓底都高啦，仲有個桑拿房啦。咁不過依家 out of service 有洗手間嗰啲，跟住啦仲見到呢個 boxing 嗰啲打嗰啲人幫我打爛嗰啲啊！第一次見係咪啊？你話要玩 boxing 係啊 Tonica 叫我玩 boxing 啊嘛，我諗住試下。你試兩場啊？係，哇，都幾大力㗎喎！去試下先，係啦 ，OK， 玩完。唔好食咁快啊！哇！唔好整爛㗎，搞爛㗎。唔熱嘅？生㗎嘛。哇！做個飯喎，咁多飯，我哋淨係得個湯。你知唔知點解韓國人咁中意用石頭？點解啊？因為以前金屬好貴嘅。係啊。呢個咪你想要嘅石器時代咯。係啊。石頭真係好啊，保溫啊又。係啊。而家仲滾緊可以。前幾日食咗另一間韓餐咧，嗰個牛肉咧韌到根本食唔到。係啊，呢個好啲。我呢度仲有一嚿喎，嚟。幾好。係都幾多喎。俾埋你啊！仲有啊！呢個粉幾好食㗎喎。唔係粉嚟嘅粉絲。嗰啲唔係嗰啲叫咩玻璃粉啊 ？Glass noodle。薯粉啊，係嘛？食咗個牛骨湯啦，22蚊。老雞啊，唔係阿基嗰個石頭飯18蚊。我呢個飯仲平過牛骨。跟住點解有個 surcharge？嗰個飯啊？唔係嗰個盒啊。哦。14蚊。